你望住個手機咁睇其他 idol 啦，可能日本 K-pop 又好啦咁樣。你會唔會就有睇 Monochrome 咩？有嘅。批准。喂！識嘢喎，係啊！前排我哋有一齊我有俾你哋睇嘅，我有俾你哋。你知同你做訪問，原來係真前輩啊！我哋。我們的 Z 世代主持 T-Max JY。好嘅，翻嚟啊！繼續我們的 Z 世代 ，Z 世代咪高峰會啊！跟住我哋交俾前輩啊，係前輩們，係啦 ，Monochrome，佢呆咗，其他你點解我哋係前輩？係介紹下你哋嘅作品先，索月啊！係冇錯，我哋今次帶嚟嘅新作品就叫做索月啦。咁今次就會比較特別啲，係我哋都冇嘗試過嘅風格嚟嘅。咁上次我哋推出嘅粵語歌就《月不落之國》啦，咁就相當輕快啦，咁又講一啲酸酸甜甜嘅戀愛情感啊。但係今次咧更加多嘅係探討我哋作為偶像嘅對於自己嘅認知同埋真實嘅自我嘅矛盾，即係兩種身份嘅對決嘅嗰種感覺咯。咁但係係啦，你哋唔係前輩有啲緊張，越講越快，係咯。喂，你係咪特別中意月亮嘅咧？其實即係又月不落啊，咁今次又索月啊。係啊，其實我哋 group 嘅嗰個成個 concept 一開頭就係用月亮嚟做主題咯，所以咧粵語就好多。其實我哋連日文歌都好多都係月亮做主題咁。OK。咁但係呢一首嘅索月係介紹下呢首歌啊，簡介。因為啱啱咧我喺咪後嘅時候聽到好期待啊。你要交俾 Lisa 講下。係啊 ，Lisa，首歌係講咩嘅咧？拎翻我個，我有個好大喎。係。龍叔啊，龍叔咁大邊度？你唔使讀晒，你加油，龍叔係啦。你三句講完啦。係三句講完佢咧。讀第一句，佢讀4句咯，就係每句嘅開頭，每段嘅開頭就呢個句。發現自己都係要回到呢個現實，唔可以再匿埋喺面具後面啦。我想話佢個對口就咁先有啲等先，咁寫嘅喎。唔係等先。個前文同後嚟咧，係咯。唔係3句啊嘛。呢度已經係一句啦。咁個前文咧，係咯，個前文咧。個前文啊。佢一倒最快喎。係啱啊！吸引咗你知道咗個結局先，你先係啊！你想知發生咩事？係啊。即係其實我係有2種身份嘅，一個咧係面具前面具後，唔係佢冇前因㗎，係啊，佢係個前因就係我哋偶像咯，冇錯，冇寫，交俾夫婦講。你知喎，你講啦，我覺得好好啊，啱啱快得滯啫，係你講啦，你講啦。首歌你哋㗎，係。咁首歌就係講，因為我哋係偶像同埋同時有一個普通人啦，咁就講話我哋如果唔係偶像嘅時候，我哋嘅心境或者係做偶像嘅時候嘅心境係點樣啦。然後首歌嘅最尾其實冇一個真係一個 ending 嘅，咁就大家就猜測我哋個結局係我哋究竟係一個偶像啦，定係一個普通嘅女仔咁樣。佢開始講2個身份嗰下咧，我以為佢哋有 K-pop Demon Hunters 咁。我哋有2個身份嘅。你有冇試過夜晚嘅時候見到喺窗外有個黑影飛過？就係佢哋有幾個黑，佢哋拍到美少女戰士咁嘅喎，嗰係啊，我都覺得係。哇！但係個題材係乜嘢令到你哋覺得我想又做一首咁樣嘅作品，即係講自己喺偶像方面。可能嗰個平衡啊，嗰個 balance 啊，嗰樣嘢。好啦，下一個係你啦。你唯一一個有自己嘅指揮唔係，其實就係我哋雖然唔算係喺主流音樂嗰度活動咗好耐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作為一個地下偶像咧，都活動即係差唔多去到4年啦，要邁入呢個第4週年啦。咁所以咧就會係呀，喂呀，幫佢，喂呀，喂呀。咁所以就係呢個過程中會有好多嘅自我懷疑咯。到底係展現喺人前嘅係真實嘅自己啊，定係喺台下嘅先係真實嘅自己咧？咁所以就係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去探討呢一個議題咯，覺得係。但係你哋有冇答案咧？去到最後，即係雖然隻歌就冇 ending，但係你哋自己會唔會有一個屬於你哋嘅答案？其實我覺得算係有一個 ending，就係我哋自己決定邊個先係自己咯。因為有句歌詞係由我區分。由我區分唱咗唱，冇問題㗎，你唱啦，由我區分真身與替身，就係啦，邊一個係真正嘅自己，其實係自己決定嘅咁樣。咁現實咧？現實咩啊？我唔知啊。
佢個樣我唔知啊，你唔好問我啦。OK， 所以就係呢個即係探討。唔係，所以我哋而家要問翻770啊。所以個結局係咩啊？結局係咩啊？係佢冇聲，好靜啊，好靜 A 啊，有 A 啊，可以係唔係無聲解決唔到問題㗎。You know，啲前輩對後輩幾好，係啦，我就踢波嘅嘢大啊！哇！但係呢個咧都其實係一個好，我覺得喺偶像嘅或者其實我唔係淨係偶像嘅，所有團嘅團體，可能大家都會去諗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嗱，呢個我嘅個人預見啦，因為我會覺得就係每一個團或者每一個偶像嘅 group，每個人都有一個人設㗎嘛。你點樣都即係每一個人都叫做係啊，你 solo 都有人設㗎，都係。但係你喺個你唔好講到自己冇先。唔係，但係我覺得 solo 會自由啲嘅，因為 solo 我真係點樣嘅話，我容易啲，我唔使。佢已經做咗呢個啦，咁我會唔會唔做呢個咧？咁樣你點樣都會有呢一樣嘅嘢喺一個 group 度要出現啊！即係需要互補。俾你講。係啊。咁但係呢樣嘢就可能就會令到有時，哇！其實呢一個會唔會同我真實嘅自己又係唔係接近咧？可能我唔知啊，係啊，因為始終我唔係一個做團嘅人啊，所以呢一樣嘢可能。呢啲歌同你接唔接近啊？接近，我寫噶嘛。你寫都係寫人哋噶嘛？咩啊？我好少寫人哋，我唔識寫人哋嘅，我寫新歌都係寫自己。係 OK， 咁啊，所以呢個係正嘅。哇！但係個 MV《美少女戰士》咁喎，真係你哋係即係用月亮咩啊？變咗身咯。OK， 有啲彩帶噴出嚟就你變緊身。係啊。哦 ，OK， 但係個 concept 係你哋自己嘅 idea 定係？係啊，呢個都係 MV 團隊幫我哋諗出嚟一個非常好嘅做法咯，我覺得拍攝手法。我想講好靚啊！咪有一幕咧係拍得好靚嘅，係你講。不過佢哋聽到會唔高興啊？你係咪想嗰啲 AI 跌落去啊？你個最好轉身嗰啲啊！見唔到佢哋個空鏡就係黑晒，跟住有嗰少少光，咁我係真係拍得好靚。咁我真係拍得好靚。係咪因為冇我哋個樣？講完佢哋就會高興。唔係因為我印象中好似嗰幕真係冇佢哋個樣。我建議 A.D.C 而家即刻揾佢哋個 MV，你哋就明點解我話嗰幕真係，唔係嗰幕係拍得好靚嘅，即係用一個拍嘢嘅人嘅角度去睇。係靚嘅位係咩咧？佢令你感受到啲咩？畫面好靚咯。咁有啲咩感受啊？個畫面有咩感受？咪哎呀好傷心冇咗佢哋。滿意。批准。好慘。好正嗱但係其實大家即係早咗咁耐，你哋都係諗呢一樣嘢嘅時候啦。你有冇一刻真係做過一啲即係做可能喺呢個行業度一路行到有啲覺得唉，其實真係越嚟越即係有啲 loss 啊，有啲迷茫嘅狀態啊，我都唔知應該點樣去再繼續喺呢個。喂，不如俾個時間佢哋思考下先。你都思考下呢個問題，因為今年出到第2年。我哋實會問你嘅。OK， 喂，唞先，就翻嚟繼續。我們的 Z 世代主持 T-Max JY。好，繼續翻嚟 Z 世代麥高峰。我想講咧，頭先 C 跳完嗰幾下之後咧，Hinako 嗰塊面咧係有蘋果咁嘅樣。係啊，有少少紅啊。發亮啊！原來係真前輩啊！好感動啊！OK， 哇！咁但係對於嗱你哋自己嚟講啦，由一開頭組成 Monochrome 到而家呢一首作品都係關於你哋自己作為一個偶像，作為一個普通人中間嘅選擇，我應該點樣去面對自己啦？可以叫做咁。其實你哋對於你哋嚟講呢一段嘅旅程入邊，暫時為止俾你嚟講最衝擊或者你覺得自己哇，我真係冇諗過嘅一樣嘢係咩咧？就770先啦，係望住嗰部機，你講啦，你講。最衝擊係我哋原本 expect 咧就係好規律，就可能每個禮拜一場 show 啦，但係最終出到嚟可能一個禮拜要出連續4-5日咁樣，係好攰真係。跟住我哋即係試過係攰到咧，我哋對住大家都完全唔講嘢，即係玩手機都冇力，係放空咁樣，超辛苦。我哋係因為我哋會去外國度表演啦，即係去台灣啊，去日本。咁我哋去遠征嘅時間都係好趕，通常因為我哋上一次係我哋再上一次係10月啦，就係我哋咁啱完咗3週年之後去台灣，跟住因為3週年嘅準備已經係超多，跟住我哋嗰日咧特點會完咗已經係凌晨4-5點，
係跟住之後我哋下一日就要出 show 啦，喺台灣。我有減少佢哋加班嘅機會，因為我唔知我得影相嗰個走咗，睇完就走咗啦。你嗰張相咪又係爭個3秒，好緊要啊！3秒，瞓多3秒喎。好啦，哇！你即係反而呢一個本身有冇 expect 唱歌跳舞呢件事或者做 idol 呢件事係會咁攰嘅？其實都係你做之前啊，叫做。因為做嘅時候咁啱就係疫情啦，咁我哋覺得一個禮拜有一場 show 已經係哇超級感恩，係所以對我哋嚟講，時間啦，對我哋嚟講真係同完全同一開頭完全係唔同咯，係完全想像唔到係有咁誇張嘅 workload。佢攰到個頭都變翻黑色啦。佢本身佢 keep 咗幾年金色頭髮㗎嘛。我知，但係點解攰係會變翻冇時間染咯？唔係，同埋再 keep 住個金色個頭髮就搞唔掂。太攰啦，所以留翻黑色。係太攰啦，太攰啦。OK， 其他人咧，你哋有冇啲乜嘢對你哋嚟講最大嘅？有冇啊？有冇啊？其實我哋都冇諗過會上嚟呢度同大家做訪問，因為我哋一開始都淨係諗過自己會喺地下咯，我自己，即係真正上嚟派台，其實都只係呢一兩年嘅事咯。所以其實我覺得我仲未叫做真正準備好要面對呢個世界咯，即係叫做，因為地下同地上，我覺得個包容度會差好遠啊！即係地下嘅觀眾，大家嘅包容程度係即係寬恕好多，即係可能你做錯咗，寬容好多，寬容好多，即係唔使驚，冇錯，即係即係可能喺下面慣咗，係即係都未叫做即係咁快切換到咯。即係可能未必即時可以將，即係始終點解會有呢個咁樣嘅 term 出現啊嘛？即係始終地下地上，佢有一啲嘢可能喺文化上嘅唔同，係唔係一時三刻即刻適應到嘅一啲嘢。好啦，我哋時間好有限啦，Yula你講兩句啦。係兩句要講完，兩句有佢個樣呆咗半秒。係對你嚟講咧，有冇啲乜嘢你覺得好大衝擊啊？或者由地下講先啦。係。Hina 講先啦。我係拍 MV 啊。哦。因為咧，我哋本身我哋冇公司嘅，冇資金，咁然後冇諗過可以拍 MV。係。咁然後咧，但係就後尾做下啦，儲咗一筆錢啦，就覺得好似要留低啲嘢喺呢個人世間上。所以咧就係咯，拍咗係咯，我哋粵語歌都有留低啲 MV 可以見下大家咁樣咯，我覺得係好嶄新嘅體驗嚟嘅，因為對我哋嚟講本身就係得出 show， 可能錄歌咁就冇啦咁樣，但係原來係有多啲層面可以俾人見到我哋嘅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嘅。個規模係好mind blow 咯。但我好同意 Hina 講嗰樣嘢㗎，因為咧我最初做音樂第一次點解會做嘅時候咧，我係有啲黑暗嘅，我係諗緊如果我真係有一日突然間走咗咧，啲人會點樣？有冇嘢可以記得我存在過喺個世界度？即係我係真係諗呢樣嘢嘅。冇。喂，而家有，即係我做嘅，我講過嘅每可能喺節目入邊講過嘅嘢，我寫過嘅作品，我喺個平台上面嘅 MV 就我最後留低我嘅記號，我喺個世界存在。我哋時間真係超有限，嗱你有一句嘅時間嚟啦。就係我覺得最大唔要即係地下同地上最大唔同嘅地方就係對我嚟講啦，係心理個建設要比之前再強大啲，即係你心臟要再強大啲咯。冇錯，即係你出到嚟無時無刻都係俾人呈現緊你係一個咩人，一個咩嘅團體，即係你一個人就代表晒成個團體，所以你唔可以有行差踏錯，唔可以亂咁講嘢咁樣，所以就好驚有即係你做咩都好，你個心臟要強大啲咁樣。學嘢啊，冇亂講嘢。我知啦，係啦，喂，咁啊，今日仲有呢數。要講埋㗎。你收尾㗎啦，你講完就收尾咋？我覺得冇乜，同我嘅預想冇乜差別。好，今日多謝，多謝。夜無
零蘭花香水，貴輩穿梭派對。投身於昨夜學會抽身，寧願別揭開